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家好網台，我係 Eric。特朗普2.0關稅，經濟不明朗，有好多不利嘅消息。咁如果你係而家要賣你個物業呢，其實最好嘅策略係點樣做呢？咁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即係分享俾大家我嘅睇法啦。即係如果你係要賣你個物業，咁係最好係有啲乜嘢嘅策略可以做到啦吓，即係嗱，首先咁講啦吓，其實好視乎你係咩類型嘅物業。如果你係想賣一架 con， 即係一個 unit 係一個即係啲細型嘅 studio 啊，或者係啲 one bedroom 係細嘅 condo 喺 downtown， 尤其是係新嘅吓，或者係啲 pre 即係啲 assignment sale 咧，咁就我諗就好不幸地，我諗即係你哋可能都會知道，而家係一個呢一類型嘅物業咧係最難賣嘅，差唔多係即係冇人要咁滯啦，即係已經冇晒投資者，同埋你話係即係用家嚟講，你呢啲又太細，同埋最大嘅問題就係因為已經係好多啊，即係而家係好多 supply， 所以如果你話係要賣嘅咧，除非你真係即係割價割得幾犀利下，同埋如果你話係啲 pre-construction， 即係你係買咗樓花咧，你根本你唔使諗，你根本你係個即係你係蝕一大嚿啦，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即係賣出嚟吓，咁嗰個其實呢個都幾大嘅話題，我諗我要開下一集，我會淨係講呢一樣嘢吓。不過 anyway 就即係講翻，即係如果你係而家要賣你個物業，最好係用咩嘅策略嚟賣啦吓。咁首先咧，即係唔講類別先啦，因為有好多譬如第一次賣嘅賣家啦吓，佢都可能或者唔係咁多呢個經驗，可能佢哋會問，其實我而家賣我都想盡量慳多啲，即係嗰啲譬如 commission 啊，即係好多啲費用，咁可唔可以或者係自己私人賣呢？吓？咁我首先就係討論下呢一點先啦吓。咁嗱，好老實講，即係雖然我自己都係一個經紀啦吓，咁我都盡量咧客觀地即係分析有啲咩好處，或者即係例如果你話自己私人賣你層樓吓，咁最 obvious 即係最大嘅好處啦，就係可以慳到啲錢啦。即係講真，如果你話你自己係自己賣嘅，咁你個經紀佣，咁你可以係唔俾啦吓，因為你又唔使搵個 listing agent，咁所以你唔使俾個經紀佣啦。咁你同埋你賣嗰陣時，如果係對方有經紀嘅，咁你啊大嚿啲，其實你係俾嗰個 buyer agent 嗰個 commission， 咁你可以成個佣慳咗啦。即係如果你真係好幸運地揾到一個買家係直接同你 deal 嘅，咁你可以慳咗成個經紀佣。咁你嗰個費用其實經紀佣其實都係 negotiable， 咁不過 typically 啦，係通常大約係即係 3.5 至可能或者由去到5% 啦總共。咁所以其實你慳嘅錢係唔少嘅。如果你係自己賣吓，咁另外就係即係譬如你大啲嘅自由度啦，即係如果你自己賣，咁譬如因為如果你話擺上 MLS， 咁你會即係要做 showing 啊成。咁如果你話係自己賣嘅，咁你可能或者動個牌喺你間個 front yard 啊，或者係點樣樣啦，即係或者有啲即係 third party 嘅 platform， 其實 Gigi 咁人哋約時間，咁你直接自己即係安排佢幾時嚟睇屋啦吓，咁你譬如話唔想嘅，或者我嗰日唔想show 就係做 showing 嘅，咁可能或者會簡單啲，咁就唔 approve 咁就得啦吓。咁因為如果你話譬如你係俾咗經紀嚟 list 嘅，咁你盡量你其實你都係日日咁都要即係 available 俾人哋睇啦吓。不過都有 exception， 即係如果你預早同個經紀講定，可能或者要24 hour 或者嗰幾日唔得嘅，咁你都其實可以做得到嘅吓。咁係咯，即係呢樣 kind of 係你自己個 control 可能會係多啲啦。即係如果你話自己賣吓。咁另外最尾啦，即係其實都係關乎即係嗰個 cost 啦，因為你其實如果你話你私人賣，咁你唔使俾咁多即係經紀佣啊咁樣啦吓，咁你可能可以賣個價可以賣平啲，不過你真正落袋都係差唔多一樣，咁呢個係其實一個好處，咁即係你可能或者你可以做到間屋可以係平啲嚟放手，
即係放嗰個盤，咁然之後係 at the end 你個 net result 可能都係一樣咁嚇。咁呢幾樣咧就係即係個 plus 啦，即係嗰個 pros 啦，即係如果你自己買屋。咁講下啲 negative 啦，即係 cons 啦。咁首先我覺得最緊要嘅就係你如果唔熟咧個程序咧，其實好大機會咧有好多啲即係好 critical 嘅嘢，你可能會有機會犯錯，尤其是合同嗰方面，嗰個買賣嗰個合同同埋你嗰個即係個 legal responsibility。所以如果你係好熟嘅，咁 OK，或者成個程序，或者甚至你自己係律師嚟嘅 real estate lawyer， 咁你好多嗰啲你自己都識嘅，咁 OK。不過如果你係唔熟嘅，同埋好多啲法律嘅嘢你係唔清楚咧因為你譬如你買間屋，你個 description 啊，你可能好多啲，譬如嗰個 agreement to purchase， 你唔會用到，即係可能你會用一個係啲自己 draft 出嚟嘅，唔係真係我哋譬如你話 Toronto Real Estate Board 嗰個即係 standard 嗰一類啦，咁可能會 expose to 你有好多啲即係legal 嘅問題啦，即係如果可能個機會率可能會有啲呢啲咁嘅嘢發生，咁其實都好大鑊下咁所以你如果係冇咁嘅經驗咧，就最好你都係要即係我建議咧，都係要揾一個經紀嚟幫你買啦你如果你話就算你係自己私人買，你可能或者話我唔係話淨係 direct 賣俾買家，我可能都 open to 賣俾即係有 agent 嘅 buyers， 咁可能話啲 buyer agents 可能甚至你會 offer 翻，即係可能 standard 可能 2.5% 你可能會跟足，只係你係慳咗你 listing agent 嗰一忽，不過你可能都會 offer 2.5%， 咁可能或者你係 post 上去即係 Kijiji 啊，或者係點樣啦甚至你如果係有途徑嘅，我都知可能或者你可能揾到 agent 係一個 fixed fee， 佢乜都唔幫你做，佢只係幫你 post 上去，咁可能你都會有一個 exposure to MLS。咁不過你如果你唔係話真係一個即係 official 嘅 listing 啦，或者你係自己 deal 啦，某啲 buyer agent 可能會 hesitant， 即係可能你個物業係 OK 嘅，不過佢覺得話你呢個係個 seller 自己賣，雖然你可能都 offer 經紀佣咁不過可能或者有啲唔知有啲咩問題啊，或者佢可能或者有啲 disclosure 又冇做到啊，咁所以可能個 risk 係會大少少，咁嗰個 buy agent 可能都會 advise 佢個客佢個 buyer 話喂，你其實如果係有另外嗰間都 OK 嘅，不如呢間 pass 咗佢啦，咁所以都可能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啦咁如果你話係自然連啲經紀佣又唔 offer 或者 offer 好低咧，好老實講，我覺得嗰啲 buy agent 可能就會即係直情係 pass， 可能好大機會 pass 咗你間屋添啦咁所以又係啦，你個 exposure 會少好多同埋你未必真係可以揾得到，即係因為你始終你最多人如果真係有興趣買屋嘅咧，都係會上 MLS 睇噶啦，即係 realtor.ca， 即係全部 post 晒上去。咁如果你話係私人買嘅，咁你可能係經即係譬如 Kijiji 啊，或者另外登報紙又好，你有啲online 嘅，即係話sold by owner 啊咁樣嗰啲咁樣，你始終係 exposure 唔夠大，咁所以你又會少咗一大批客。係真係對你間屋對你嗰個區有興趣嘅 buyer 係會少咗，咁當你少咗嗰樣嘢，咁你如果就算係有人係 approach 你，可能佢哋啲價都未必會好好咁所以係咯，即係你要考慮下，即係你話慳到嗰個經紀佣，即係唔揾 agent 係咪真係值得咯？同埋你有冇咁嘅經驗嚟可以真係 handle 到成個即係呢個咁嘅selling process 咯同埋另外就係嗰個價錢咧，最尾講一講就係因為有啲就係覺得話哇咁個 listing agent 咁又食咗我一浸佣，然之後又要俾對方，咁我又少咗錢。不過講真，你要係如果揾到一個係真係有經驗同埋有嗰個即係有 experience 係可以幫你 maximize 你賣嗰間屋咧，佢可能幫你攞到個價咧係遠遠多過你可能慳到嗰啲咁嘅經紀佣，所以我覺得你真係要考慮下，係咪你真係自己可以 handle 到，同埋知唔知道個市場嗰個 dynamics 咁嚟決定係咪真係自己可以賣嗰間屋咯